我係 Eric。咁咧，我哋嚟到 Lesson 2啦。今日想講下我哋可以其實將一啲group of three 嘅 exercise 啊，或者歷史咧，就放到一啲 scale 度，其實喺即興嘅時間都幾好聽嘅。咁其實我哋有好多時即興嘅時間都唔知彈咩好啦。咁遇到嘅情況，有時我都會 throw 少少 group of 落去，其實會唔錯。咁我哋今日採用嘅 scale 係 E minor pentatonic 啦。咁我哋了解咗個 scale 點彈先啦。咁我段歷史入邊咧，前半段主要係做啲即興啦，都係一啲好 standard 嗰啲 rock 啊 pentatonic 歷史。咁下半段咧就會分咗兩嚿嘢喎，第一嚿係咁。咁主要做呢個高八度啦，咁都係一個 group of three 嚟嘅。咁喺首歌嗰度咧，大概佢 tempo 90，咁都要用16分3連音去彈，都要幾快嘅。咁你平時可以用拍子機或者慢慢放慢去練啦。咁咧第二組其實就會係落翻去啦。咁呢個落多啲都唔緊要。咁如果想有系統嘅練習咧，咁其實大家可以試下開啲 track 啦。咁前半段就做少少自己嘅即興啦。咁下半段咧就可以跟翻我個歷史去做，咁可能會練習上會幾好。咁嚟我示範下。咁我做少少即興，跟住下半段咧就加翻呢段。就好似係咁樣啦。咁睇下呢個 lesson 會幫到大家啦。咁我都會打埋個譜俾大家嘅。咁 lesson 3再見，拜拜。